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嚟玩 Minecraft，係啦。由於咧，琴日咧我玩嗰個小說咧，我唔小心 delete 咗，所以咧而家咧就嚟開個新嘅世界。你哋有兩隻牛殺咗先，唔好講咁多嘢。哇仔，哇仔，咪走，係殺咗你先。搞掂一個，哇仔，哇，係你啊！切，割割割割，有嘢食，係冇，冇晒豬嗰啲啦。睇個樹先。哇！喺棵樹有冇晒？有，竟然高咗一個。哇耶！呢啲樹好似冇蘋果。留返兩嚿喺度。哎呀，係咪錯手整咗啲乜嘢？搞掂。呢度8件，呢度8狗，呢度8虎，搞掂。跟住呢動物㗎，呢度。你屌咧！發抖特嘅。竹子，哇！好多竹子，一定夠嘢食啊！哇！有9粒咧，哇！20粒。嚟整麵包，好唔好跑？冇晒飢餓度，冇嘢食你嘅豬，你殺豬，走，你俾我隻嘅3蚊啫。喂，雞喎，細雞我唔殺嘅，你點用我斬嘅？睇下有冇石頭，冇石頭。我想要石頭。我咧係應該話有咯喎，冇咁凍啊，2棵。你哋睇住我掘煤啦。對，全部掘晒，超型。咁打返上嚟，掘啲石頭咧。最好咧掘長呢啲石頭啦，因為咧你會咧容易啲發現鐵啊嗰啲啊。掘幾嚿啦？掘20嚿啦。之後咧就整個我嘅俯臥台咧，我個俯臥台。
喺度，唔係呢個個工作台。石膏冇石頭，仲有19。天啊！哇哦！火把。夠啦！我冇再整，冇煤啊！部機個刀咯喎，咁我用爐燒位嘅先。喺度算咗啦。好啦，有樣冇嘢嘅，開心。再擺啲木落去。嗰邊仲有嘅，掹返出去。啊冇啊，有看到。多煤啊！我睇下啲先啦。搞掂燒牛肉啦！多啲石頭，冇石頭點得？一定要大量石頭。我哋掘幾多嚿好咧？夠啦。嗰邊仲有一個礦洞，掘埋啲嘢走先。擺呢個，然後我哋再對面冇嘢食。點解？多幾個煤，係有鐵，嚇死我！隻北標機咧，我有填，都係冇拔住佢。一拔咗佢有中筆嘅。我有咩頂住個跳咧？哇！冇啊！很多美哦。做。喂，有啲煤啊！快啲，唔好乖啊！又有蜘蛛。
哇正啊，咁多條。掉掉掉，哇！我掉個，個條，再加條，冇晒冇晒啦，再整。佢咁多鐵嘅。招兩條邊，哇好多啊！每個招幾包啊！死我添啊！小俾你嘅，用啊咪大鑊啦！我有嚟啊！哇好溜嘅。睇下入邊有咩先？有鐵。哇！係隻到骨公嘅聲音，哇！點見佢 ？out！好血！我哋嘅缺乏幫手嘅，着翻套裝，呢係咩嚟㗎？我已經服啦，起碼好多隻這些金毛有 yes， 金蘋果裝我首先買個到先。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